Hello，大家好啊，讓我科技啊。大家好，我係阿布利啊。今日咧，除咗分享房源俾大家之外，先帶大家睇下今日分享嘅呢層樓樓下呢個綠道究竟有幾舒服，風景有幾靚我相信肯定係好舒服嘅，真係啊！你睇下，好多人泊車喺隔籬，然之後出嚟行步。呢條綠道咧，真係一條網紅打卡點。啲明星喺呢度拍戲噶喎，明星喺呢度取景拍戲啦，包括好多啲遊客啦、業主啦，路過呢度都會情不自禁停落嚟拍照分享一下。冇錯啦，證明我嚟到海邊啦，哇，好靚啊！呢大海，確實係靚啊！你啲水質又真係好清啊！冇錯啦，嗱，今日啲水質真係好靚啊！好啦，咁我哋入正題，今日我哋要分享一套合生海角1號嘅一套老王單位。即係話最前面嗰一度，最前面呢度係啊，可想而知，觀眾朋友，如果你住喺上面望出去呢個 view，究竟有幾靚？係啦，你啲價錢幾多先？價錢好筍，好筍，一視望海，而且係270度嘅一個超級靚嘅景觀，就係嗰啲圓弧形嘅咯。冇錯啦，圓弧形嘅，就望翻我哋呢個邊位啊，靚得滯，單價僅只需要5000蚊鬆啲啲啊，係啦，你咪有冇啲咩咧？入邊9成新，全屋家私家電全部帶埋，直接可以拎包入住，係啦，慳咗我哋觀眾朋友好多時間咯，又冇錯，係啦，冇錯啦。跟你咁講咧，我哋就上去睇一睇先，睇下呢層樓咧究竟啱唔啱你哋啦。冇錯啦，我哋等陣見。係啦，上面見。好啦，咁我哋依家到咗呢個入戶門呢度啦，一望出嚟呢個景真係靚，呢個景啊，試唔試俾個鏡頭拍好啲喎？如果唔係真係扣工資噶喎。同埋裏面呢啲家私真係好新啊！家私一陣間先睇出邊個海景，你睇下幾鬼死靚係咪？係啊，真係話一龍門你啲感覺咧，真係龍王咧就係龍王單位，就唔一樣。所以話一分錢一分貨呢啲係冇錯嘅，係啦。最主要你個價錢又平咧，你話以前平啊？你話依家平？以前唔平，以前百幾萬噶喎，百幾萬啊！觀眾朋友聽唔聽到？百幾萬呢個 view 係啊。嗱，入正題先，呢度一入門咧，嗱呢邊好奇怪嘅喎，走期呢邊係設計咗放一個洗衣機嘅喎。即係話空間機啊、洗衣機全部擺呢度嘛，嗰邊就上，嗰邊就休閒，係休閒，即係唔使話嗰啲晾衫啊、板住自己啲時算啊。因為你啲小區咧，佢本身就係獨家啊，休閒用，冇錯啦，唔使話搞得好似長期住家咁，你呢度唔啱啦，冇錯，講住實話就係咁嘅。呢個開放式廚房先幫大家出翻，好新淨啊！交樓到依家4-5年到啦，4年幾到5年，係，4年幾到5年。你個業主真係識得保養咯，係啊，咩嘢都搞得乾乾淨淨，係啦，全部用電磁爐煮食 ，OK。呢啲電磁爐火力好猛噶，即係大火力嘅係咪？係，知道點講冇？唔知道，你個歌都燒埋啦。OK，由此可見，你啲電磁爐嘅火力真係好猛。呢個廚房。餐廳連埋一齊，呢個就好方便啦。即係話煮完餸擺喺度，係啊，非常之方便。煮啲海鮮咯，係再賣海鮮，然之後上嚟就煮，方便咯。係啊，靠海食海啊嘛，係啦，都唔使去買係咪？冇錯啦，方便。嗱，嗰度嚟就喺我哋呢個客廳啦。呢個客廳相對比我哋平時拍好似相對闊啲嘅，雖然話係2房，佢呢個開間我睇先，1、2、3、4、5。540差唔多4米嘅喎，4米半，你啲係80嘅磚啊？係啊，4米幾啊？哦係喎，4米啊，4米啊，開間4米嘅闊度，非常之寬落，2房啊，2房4米闊度真係好少啊，正常一般係3米2到3米半，係啊，3米半都好少啊，係啦，係啊，再
帶一個嗱，睇下你個露台真係長，呢個轉彎嘅呢個騎樓，呢個騎樓好處我哋經常講嘅大轉彎位，海景都玩得到，即係成個海邊嘅海景，成個阿婆角嘅，包括上寮灣呢邊全部望晒㗎啦，呢個海景。哇！你睇你啲水質真係好清喎，睇唔睇得清？啊，攝影師俾個鏡頭，成日話呢邊水質唔好，依家睇得到呢啲水，即係有下面魚漿幾大。我哋依家係28層啊，冇錯啦。慢落去個水質都係可以睇到，即係人哋經常呢個魚都見得到喎。經常講嗰啲玻璃水啊，就係呢啲啦。係啦，可能嗰個攝像頭可能睇得唔清，如果喺現場睇嘅話，真係好靚仔嘅。加上樓下有一小塊嗰啲沙灘，係嗱呢邊即係假如話你哋覺得行過隔離麻煩嘅情況下，呢邊即係基本上可以滿足到我哋平時一個遊玩㗎啦，係啦，冇錯啦，都 OK。好多嗰啲魚蝦可以執，平時可以擺個網落去啊。呢個呢啲就係生活。冇錯，呢個騎樓長大概我睇先有冇10米？差唔多10米，差唔多10米。係啊，到呢個位置差唔多10米㗎。騎樓呢度就有4米、8米，差唔多4米、8米。10米， 9米度啦，9米度啦，差唔多啦，9米、10米啦。係啦，騎樓差唔多10米長，9米幾啊。呢度差唔多成1、2、3、4、1米10幾20個方喎。係㗎，成個騎樓真係，即係好似呢個業主咁，平時咧坐喺呢個吊椅喺度望住個海邊睇，特別咩啊？你啱先講嘅，如果天氣好嘅情況下，特別係夏天呢個夕陽，哇！最主要呢個用嚟西曬，最主要佢哋唔西曬又可以望得到夕陽，真係冇錯啦。即所以話呢個就係比較樓玩嘅單位就係值得去我哋去推介嘅呢個單位。以前貴係有貴個道理。冇錯啦。OK，嗱話時話啦，佢呢個家私家電係咪全包先？全部都係落地放低嘅。哦，即係話現狀交付嘅。嗱咁樣就值得啦。我哋觀眾朋友隨便唔好話，可以最少慳翻5、6萬蚊最少。買翻嚟直接就可以住咯。係啦，因為佢啲嘢都好新淨，換埋啲壁鋪就得嘅。因為你屋企平時都係翻嚟度下假，然之後屋企啲人啊過嚟住一住，所以話咧呢啲都搞得好乾淨企理。係啊，呢個業主仲有個怪癖咩咧？佢唔嚟住，覺得周不時會嗌人過嚟執一執咯。即係話對自己層樓咧就愛惜就係冇錯啦。雖然話依家係跌咗價啫，話咧仲係保持層樓，冇錯啦，都係保持得好新淨。平時翻去住一住啊嘛。OK，都係有明窗嘅，明窗設計乾濕分離嘅衛生間。但係新盤你個洗手盤咧就細咗啲，係換翻嗰啲下層式嘅可能好用啲。依家可能好少用呢啲，不過用住先啦。你攞另外少用搞又要錢。係啊，呢個房間好特別嘅喎。呢個可能有啲人中意佢話有人少啊嘛。係啦，但係咧呢間房咧佢設計出嚟咧，佢仲有個露台嘅喎，好難得呢個。最主要露台又係一線海景，呢個 view 又好靚。係啊，呢個 view 係正南向嘅 view，所以話咧，你個景，你套樓咧，即係話，住喺邊個位置都係望海嘅，冇錯，好舒服。反正你去到邊個角落頭都摸得到海，係啊，真係舒服。即係好似你啱先講嘅，坐住喺餐廳、客廳，特別是就望海咯。係啦，嗱呢個位置，唔知記唔記得到，即係坐住喺呢度食嘢，都可以望晒成個海景，即係呢個 view 真係好鬼死靚咯。前面無遮無擋，海景山景，即係多層次，咩景都有，係啦，非常之靚。所以話你啲景真係話好層次化咯。又係你啲樓擺喺香港真係唔得了咯。哇，我同你講啊，豪宅啊，頂豪啊。嗱，咁我哋其他廢話唔多講啦，照翻老規矩，重新再展示下內籠嘅情況俾大家，再睇翻成個內籠究竟有冇我哋講嘅真係好新淨嗰個程度啦。係啦，好，我哋今日轉頭見。
好啦，啱先又再帶大家睇完成個內籠嘅情況，相信大家應該睇得好清楚。成個內籠牆身絕對係有9成新嘅，家私家電唔好話9成新，8成新就絕對有。即係話可以做到拎包就可以住，攞呢個嚟度假咯。直接買過嚟，直接可以攞嚟用，攞嚟住噶啦。相當於咧，我哋買咗呢層樓，新嘅業主可以慳翻幾萬蚊，就咩都唔使搞，又慳咗好多時間。即係話你層樓咧，依家個面積啦，係81個方嘅，然之後81個方，係價錢咧幾錢？428000， 428000，係啦，5000多少少嘅價錢可以買到間嘅一線海景，單價5000鬆少少，5000多少少，買一套呢啲係啦，270度望海嘅呢個海景房，係啦，拎包入住，係啦，你哋覺得值唔值？即係話買嚟度假咧，真係話非常之啱啦，因為你過到嗰邊嘅話咧，有間個海景嘅兩房咧，小徑灣啦，紅窗啦，小徑灣宏昌嗰個就冇俾啦，冇俾啦，宏昌嗰啲係側面望海，可能有啲係正面望海，但係個 view 冇咁靚，但係個價錢都貴好遠啊，嗰個價錢比呢個貴好多。維港灣啦，維港半島啦，就一條線過嚟咧，即係要你3個小區、4個小區先有間靚嘅海景，冇錯。但係你幾個小區價錢咧都有貴好多咯，所以話咧，即係話中意安靜啲嘅度假咧，你嘅小區咧係不二之選咯。冇錯啦，係就係話中意安靜啲嘅。假如話你係想下樓咧，就要商業街嘅，呢層樓咧肯定就唔啱你哋噶啦。即係中意安靜啲度假，你啲 view 咧，即係話非常之舒服。係你度望出嚟你個景咧，醒獅俾個鏡頭，係啦，即係話你啲景真係話，點講咧？羅你所講啦，每一海咧真係有海嘅魅力，每一日每一個時間，佢都有唔一樣嘅表現。俾你睇，冇錯啦。呢個大海咧自然好奇怪，即係雖然話我哋經常每一日都喺海邊生活啦，係啦，即係你每一日上晝、中午、下晝望嘅呢個海景，佢俾到你嘅，即係每個時間段都有佢嘅一個驚喜喺度，非常之唔錯，都唔一樣。係啦，冇錯啦。所以你就係大海嘅魅力，冇錯。大家點解都中意海邊？係啦，咪就係咁，就係咁嘅呢個意思。係啦，嗱，反正我個人覺得咧，呢個屋苑雖然話佢自己冇配套爭啲咯，係啦，但係咧佢呢個好在咩咧？第一個價格夠平，第二個拎包入住，第三個層樓絕對9成新，真係保養得好靚，冇錯啦。第四個同類型嘅，因為同類型嘅話，即係呢個單位咧，佢對比其他屋苑價格差最少差1倍以上，1倍咯，最少差1倍，其他閒閒地嗰好似小徑灣嗰邊。好似咁嘅 view 嘅，哇，有百幾萬，係啊，最起碼100、2萬最少噶啦，係啦，你過到嚟呢一集維港灣都要100以上啦，係維港灣咧100以上啦，但係大概3房睇翻你哋自己嘅一個需求啦，即係呢個性價比非常之高，係啦，即係你可以慳翻幾十萬，自己慢慢喺呢邊搣，即係你買一台高爾夫車。大概都係需要1萬蚊左右就已經好勁噶啦。係啊，買部嗰啲依家新能源車，冇錯啦，就幾萬蚊新能源車，你就喺度出入好方便。好方便。去呢邊到我哋維港灣買嘢又近啦，幾分鐘到咯。自己揸車3分鐘到啦。係啦，你去嗰個三期，係啦，嗰啲咩銀富市場啊、海鮮市場啊、萬田超市呢啲地方，大概都係7、8分鐘就可以到。係啊，但係你可以慳翻幾十萬。但係享受嘅資源唔一樣，係啦，呢邊就安靜好多，舒服好多咯。真係住嘅話咧，你呢就舒服嘅。只唔過咧，依家配套咧就唔係咁方便。冇錯啦，呢個就係你嘅意思啦。係啊，但係睇翻你哋嘅需求啦。即係我哋每一日都會分享唔同嘅選品俾到大家去多個選擇。最主要咧，依家咧政策咧又好咗，依家海邊咧可以直接就可以按揭，可以上位。依家可以上位，係啊。假如話你哋唔想拎咁多錢過嚟嘅，想把錢存喺香港，冇錯啦，係啊。然之後咧，因為依家大陸嘅利息咧好低嘅，大概3厘多少少咯，係啦，3厘左右，3厘多少少咁嘅利息。話時話咧，依家呢個屋苑評估價幾錢先？反正你有按正常嘅買落價，1.5成首付，最低啊係1.5成首期，相當於40幾萬啦。40就俾6萬首期就夠嘅，6萬首期直接上會，你哋冇聽錯，實際係可以拎包可以住。月供嘅話咧，大概係1000多啲啫，
OK， 1000多啲，1000幾百蚊到。反正睇翻你哋自己按幾月按幾年啦。租層樓㗎。係啦，冇錯啦。OK， 呢個我覺得呢個係最大嘅驚喜啦。OK， 咁呢層樓我哋就分享到呢度俾大家啦。係啦，反正上方有我哋嘅一個聯繫方式啦，WhatsApp、微信全部都有晒嘅。我哋每一日都會有車喺關口接送大家過嚟呢邊現場去考察睇樓嘅。係啊，唔使話唔好意思，呢啲係我哋公司嘅一個服務嚟嘅。冇錯啦。反正呢度如果假如唔啱嘅，或者你哋有其他嘅想法都可以聯繫我哋咯。係啊，我哋都會做一個1對1嘅一個服務俾到大家啦。係啦，咁呢條片就分享到呢度啦。係啦，最後有嗰句，記得訂閱老司機帶你周圍飛。